大家好，又係我 Kerry 啦。嗱，今日分享一個大家都好熟悉嘅茶記味道嘅生炒牛肉飯。你用漢堡牛肉做，好簡單啊。最近有網友問我咧，成日講CC字幕點樣用嘅？首先一條片嘅右下角有白色嘅，跟住我哋撳一下，然後咧隔離咧係設定，跟住我哋又撳一下字幕嗰度，跟住撳自動翻譯，跟住咧你可以揀你中意嘅語文㗎，例如印尼文啊咁樣啦。咁你咪可以俾你屋企嘅印尼姐姐睇下啦，呢個方法可以參考下。就咁啊，有印尼文啊。過去嘅所有片都可以用呢個 function 嘅，因為我啲片咧入邊都有字幕噶嘛，咁你係可以用撳字幕跟住設定啦，然後咧字幕跟住自動翻譯，咁啊搞掂啦。跟住選你中意嘅語言，咁可能咧佢翻譯得未必準嘅，但係都可以參考下嘅。咁大家有機會試下啦，好簡單嘅方法。嗱，睇下今次嘅原材料先。嗱，生菜嗱呢度有多噶，我用少少嘅啫。嗱，洋蔥我會俾多少少嘅，差唔多俾一個。咁有嗱呢啲漢堡牛肉急凍肉點係有得賣噶啦，而家好多嘅，方便嘛。佢係真空包裝咧就穩陣啲，乾淨啲。咁兩塊到啦 ，total 啦200克左右啦。嗱，一定要有蔥啦，冇蔥咧唔好食嘅。當然啦，仲有飯同蛋啦，但我就冇攞出嚟嘅。咁紅洋蔥即係紫洋蔥啦，如果你冇嘅白洋蔥都 OK 嘅，同埋你未必需要好似我咁放咁多嘅，我中意落多啲洋蔥。生菜咧係增加個口感嘅，我哋最後嗰時放嘅。如果你冇嘅，都可以唔放嘅，唔緊要嘅，俾多少蔥啦，味道會好啲喎。嗱，洋蔥咧，我哋首先咧切到一條條，然後我哋切粒。嗱，唔需要太過碎嘅，因為炒完之後咧，佢會軟身咗嘅。大粒啲，即係好似呢咁嘅 size 就 OK 啦。即係炒完之後佢軟咗之後咧，你食落去都有料到嘅，即係要有感覺嘅。嗱，我 total 放咗一個咁多，比較多嘅。嗱，我哋放埋一邊先。嗱，然後啦，蔥啦。我哋又切蔥花啦，大粒少少。嗱，有多啲嘅，我哋放多啲蔥。嗱，一個洋蔥啦，我已經放好多噶，其實。咁我哋可以放多少蔥，我哋可以做得極端少少嘅。咁咧，有時咧個味道會好正喎，真喎，好得意嘅。有時唔使一定要跟規矩嘅話，咁，因你自己中意。嗱，生菜咧。少少就夠啦，因為咧咁我有另外一樣嘢要做，所以就順便切埋，成日咧少少咧四分之一個嘅生菜就夠噶啦，甚至俾少啲都得。我哋將佢切條之後咧，我哋浸住佢先，或者跟住拎去洗一洗佢。最後嗰時放嘅洗乾淨啲，差唔多等於生食噶啦。嗱，兩塊漢堡牛肉，咁啲漢堡牛肉咧佢冇味嘅，唔緊要。但係咧，佢有足夠嘅肥膏噶啦，其實夠油啊，即係簡單嚟講夠油水。嗱，我哋將佢揚開咗先，喺炒嘅時候咧就會容易啲喎。而家我哋做多啲準備工作，等間炒嘅時候咧就快好多噶啦。阿凡等間極有可能有廣告呢，我一邊欣賞美麗嘅廣告啦，一邊幫狗狗媽媽掃背啦，廚房呼吸下或者騎樓行下嘅。嗱，平底鑊中火起鑊，嗱中火起鑊，嗱隻鑊有煙啊，我哋落少少油落去先。跟住晾一晾去，燒勻勻少少，燒下個鑊邊啊咁樣，睇下更加勻勻少少，成個鑊嘅熱力咧平均啦嘅時候咧，我哋將啲牛肉放落去。嗱，唔需要落咁多油，點解咧？啲牛肉入邊咧係有油嘅，逢喺呢啲漢堡牛肉入邊咧都會有油噶啦。嗱，我哋開大火，嗱呢個時候要開大火，我哋炒開佢。跟住捽開，就咁樣推開佢咧，佢就會散，就冇必要推到佢太過碎嘅。如果唔係，你食唔到又唔過癮嘅，因為你又唔係煲湯，係咪先？嗱，我哋咁輕輕推開佢，炒佢啲油出嚟先，炒香佢。呢個時候我哋放少少黑椒落去先，黑椒碎。
有少黑椒碎會香啲㗎，黑椒碎喎，但係黑椒碎唔好落黑椒粉，黑椒碎。跟住我搭少鹽落去，因為本身佢冇味㗎。喺呢個時候我哋幫佢落啲鹽落去咧，就會好味啲嘅。嗱，多餘嘅油咧我倒咗㗎啦，已經唔需要咁多油。嗱，然後唔需要洗鑊，大家都中意㗎啦，唔使洗鑊。中火。多嗱咧，啲漢堡牛肉咧多餘嘅油咧，我哋倒咗出嚟唔好要啦，太肥膩又唔係咁好嘅。我哋搭翻少少粟米油落去啦，然後啦，嗱開大火，我哋炒洋葱，因為咧有啱咁上下洋葱咧，中火係唔夠力噶啦，唔夠力咧唔香嘅，所以咧我哋開大火炒下佢，嗱炒到嗰啲洋葱咧開始變軟咧，咁就 O K 噶啦。或者你會見到有少少變色，咁亦都 OK 噶啦，即係會變軟嘅，其實好快嘅啫，唔需要炒黃。你見我以前做洋葱湯咧，我會炒黃晒，但係唔需要嘅，少少軟身，咁 OK。你食落去有口感咧，咁樣先過癮嘅。咁咧你唔會覺得膩嘅，即係唔會覺得滯嘅。嗱，你見到有少少變色嘅，有少少，咁 OK 噶啦。嗱，然後啦，嗱，我哋再加少少黑椒碎落去，咁呢個飯咧，我中意咧就落多少少黑椒碎嘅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搭翻少少鹽落去啲洋葱度，咁你食落去就會更加正，更加勻循啦，比較重口味嘅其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可以放一隻蛋落去嘅，咁有小蛋咧會香啲嘅，當然，咁唔使擔心唔會黐鑊嘅。呢個方法，我覺得係最快捷、最簡單，大家最容易可以控制到，同埋咧好有鑊氣嘅一樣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用咗放300個 gram 嘅飯，乜幾米到啦？約莫即係每個人乜都唔同嘅，大佬300零個 gram 嘅飯咯，用咗2碗到啦。然後我哋保持大火，慢慢炒佢。嗱，飯咧最好咧就用熱飯嚟炒嘅。嗱，咧真係隔夜飯嘅唔緊要。揾個微波爐叮佢先放落去咧，會好炒好多嘅。你凍飯放落去咧，第一係容易黐底，第二咧要花好多時間炒佢。所以咧用熱飯放落去一炒咧，佢會好快會散開嘅，一粒粒嘅。係啦，嗱，然後咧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將啲牛肉放落去啦。啲飯咧我已經養散咗啦，同埋咧盡量將啲飯平鋪，等佢平均受熱，即係最好啦。每一粒米、每一粒飯都可以受到熱。咁咧就佢先香噶，有時唔急得，同埋咧唔需要拋咁多鑊嘅，少少就得噶啦。即係其實我拋鑊為咗係令到更加勻循嘅啫，盡量令到啲飯貼住個鑊，受到熱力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嗱，我哋將啲蔥放晒落去啦，好快食得噶啦。嗱，保持大火，保持大火。而家我隻鑊好熱嘅，嗱。繼續去撥一撥佢，即係撥到佢平均咁就 OK 噶啦。即係每個位置都啲飯都可以受到熱，最緊要呢樣嘢。如果你覺得唔夠油，你可以加少油嘅，但係我覺得夠啦。如果我唔怕油嘅人，我都覺得夠油噶啦，而家冇問題嘅。而家已經好香噶啦，而家嗱，跟住咧，嗱，我哋落美極，落少美極落去調味。用美極去調味，你試下係啦，會特別香噶。你見到有啲炒飯應該特別香啦，其實落咗美極啊嘛。洋葱同牛肉咧，我已經落咗鹽噶啦，飯咧就唔需要再加鹽，除非你食得好鹹嘅。但係咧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再加咗少美極落去。嗱，然後咧我哋將啲最後啦，我哋將啲生菜絲咧放落去，稍微兜一兜佢，咁咧就起得噶啦。等佢咧唔好太過熟，有少少口感，咁係好正噶啦。見到啲菜啲咁多已經開始少少軟身啦，就可以起啦，搞掂噶啦。好簡單，一個生炒牛肉飯。秘訣咧落少美極落去咧，會好正好香嘅。嗱，麻煩咧未訂閱請訂閱，訂閱咧係免費嘅，可以話俾個 like 我啦，分享俾朋友啦。新嚟嘅網友注意啦，咁我逢星期1、3、5咧下晝嘅5點半鐘上片嘅，留意下啦。嗱，顏色各方面都好正噶，我哋可以落啲咁多辣椒落去調，令到個色咧會更加靚啲嘅。
一個好我哋嘅味道嘅茶記味道嘅生炒牛肉飯就咁樣啦。咁咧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